好，認真嘅你。好認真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好榮幸咧邀請到我哋今屆2026年四徑嘅生還者阿大哥，我係今次節目嘅主持人。有咩節目嚟嘅？冇錯，我就問佢啦。我都玩過四徑2次嘅，咁咧我今日就要訪問下 Alex，究竟今次參加四徑嘅心路歷程係點啦？第一次就成功啦，Alex。首先點解你受到啲咩刺激決定參加呢個咁唔人道嘅比賽挑戰咧？係啦，驚咯。唔係我留意咗幾年嘅呢個四徑咁啊，上年俾阿驚摸咗咯。因為我諗緊呢條友玩完個青威100 mile，跟住翻嚟1個半月，咁就完到喎。咁冇理由我唔得㗎。咁啊走去填方咯。你原來就係俾阿驚激發到。即係你覺得自己鼓勵到，係啦，即係冇理由佢得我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唔係總之就係有多個勇氣啦嘛。咁既然行出去試，咁原來又得嘅喎，咁啊點解自己唔試下咧？唔試下先得㗎嘛，係咪？咁你點樣預備呢個四徑呢個挑戰咧？其實我最大嘅訓練都係科研科嘅。因為科研科之後我都冇乜點走長課嘅。係咯。休息咯，同埋問過你㗎嘛，我都。其實我都擔心你玩完科研科之後搶得滯，會唔會四徑太過？因為其實都好近。我嗰時就諗玩完科研科就唔會再點大喐咯，係咯，即係同埋有揸馬嘛，我有。咁都跑咗嘅。跑咗。超幾啊，大哥？幾多啊？3.1幾好似。3.1幾哇！快過我喎，真係。但係四徑就快唔過啦。不過講起揸馬又真係嘅，去到30K咧，知唔得咧，我即刻收步啦已經。即係唔除咧，即刻收步啦，費事費瀨嘢。都要留力跑四徑啦，係咯。咁咁今年四徑就12個鐘之前通知你啦。咁你做緊乜嘢咧？就當你收到通知嘅時候。犀利啦！我啱啱收工。我真係啱啱收工。即係你係連30晚冇請假，亦都冇假放係開工嗰日。咁你跟住，因為我冇預計係5點嘅朝頭早，我諗住起碼9點啦，應該咁樣。點知佢又另一次令我哋驚喜。咁你瞓咗幾多個鐘咧？我想問跑之前。我應該都冇3個鐘。3個鐘都冇。唔係瞓唔着啊！真係。係。即係我點即刻翻屋企7點食完飯即刻瞓嘅，但係瞓唔着。即刻瞓落床，但係個心囉囉攣心。又緊張，跟住又諗住件事，跟住就12點都篤住咯。可能好似12點先合咗陣，跟住2點鐘已經喂。阿 Jackie 識得嚟，我哋喺樓下咯。哦，咁咪落去咯。跟住就俾人滴咗去。係好慘嗰一份。係咯。所以好擔心開頭到真係。即係好擔心自己跑翻眼瞓而冇力咁樣，即係。一定㗎啦，好精神。仲要唔夠瞓而家係。咁嗱，你本身目標時間麥徑係幾多㗎？同我寫差唔多，都係17個鐘頭內咯。咁即係喺冇標嘅情況之下，都大致上都。因為我嘅 concept 就係一定要過麥徑先咯，其他嘢唔好理住。冇錯。後邊嗰3段唔好理住，過麥徑先一定要。最緊要過第一條。係啦。係。跟住嗰啲我就冇睇時間表咯，純粹順行咯。但係做出嚟都同我預計差唔多，好似都。咁因為冇得用標，你有冇攞電話嚟睇時間？有，冇時冇得睇。好彩佢今年冇撳電話嘅，真係大鑊。如果係真係大鑊啊！電話撳埋真係大鑊。係啊。咁有冇行下眼瞓啊？即係麥徑中途，因為你瞓得3個鐘啫喎。麥徑有冇眼瞓？麥徑好似就唔算太眼瞓嘅，因為仲早。麥徑同埋因為麥徑你要趕時間啊嘛。係啊。所以都係一路去住都未開始眼瞓嘅。都有啲緊張嘅，同埋。係咯。8仙嶺開始啦！呢個真係8仙嶺真係你講你企到我諗起8仙嶺，玩咗成3個幾鐘喺上邊。正常，好正常。我由南涌去到太和用咗5個半鐘啊！如果我仲識4個鐘，黐線嘅真係。係啊，我第一次都用咗5個半鐘，第一次玩四徑。係啊。我仲見到阿鬼佬喺上邊瞓覺喺屏風山度，因為一照哇咩咁有鬼啊嚇鬼死人，我一照有人嘅。咁但係你眼瞓嗰陣，你係選擇坐埋一邊瞌啊，定係你即係食啲咖啡因丸啦，定係你堅持即係 sleepwalk 住咁樣？咖啡因丸我應該8個鐘已經食一次，都唔理，即刻夠鐘即刻拍㗎啦已經。即係你採取係唔係都拍咗一粒嘅？呢個前都拍咗，咁當然都係眼瞓啦，就係。呢度好似喺仙姑峰定邊個峰啊？唔記得邊個峰啦，瞓一陣嘅，真係因為我覺得我再行會危險。係啊。中緊啦已經，再行我驚我撲落去。好容易撲親同埋拗柴啊！係啊。因為都有鬼佬真係向前撲咁啊，唔知撞到個頭好似話。係啊，你有冇見到啊？灣仔嚇到我唔知啊，我聽翻嚟㗎咋。咁你中途呢度有冇過翻好多人啊？咁樣咧？
或者見到啲前後嘅人？呢段未開始，呢段我仲同緊化水一齊行嘅，跟住去到太和，咁我都好眼瞓啦已經，咁食完個麵，咁我行先啦。跟住一天光，城門就好似寫翻啲，金山都跑到嘅。跟住去到井頭樹見到佢哋咧，但見到人好緊要嘅，真係。係啊，見到人真係好緊要，即刻醒。即係哪怕你唔識佢咧，佢同你講一聲加油咧，個人都會醒嘅，真係。係啊。咁所以維勁捱過咗個夜晚就即係一路講，即係我諗住快啲去揾 support 啦嘛。咁之後都係即刻馬不停蹄咁行㗎啦。咁所以維勁最難係開頭呢一邊嗰段咯。咁即係都冇話真係好爆偈啊，或者腸胃出問題啊嗰啲。冇乜問題。都冇乜問題。膝頭哥痛係都。食嘢都 OK。食 OK。完全食得落，個胃冇事。呢個真係。食住魚蛋嘅喺藍田。唔係嗰度我就一路地鐵就已經諗定晒要咩㗎啦，我即刻走，冇搞咁耐。有食魚蛋？食你啊？唔係我都可以食。唔係同埋我想天黑前搞掂條維勁佢嘛。咁你最尾用咗幾多個鐘咧？維勁19個幾。都唔錯。快過好多人啦。通常維勁慢麥勁一兩個鐘啦，通常係啊。如果慢多過1-2個鐘，其實就係收皮嘅，即係爆計先會。唔係咁，頭先我瞓多咗嘅，因為我哋知道時間起步，咁都冇乜嘢講啦。船又係咁上下，都係7-8點咁啊，唔使咁講啦，咁啊瞓一陣先。係啊。如果你預咗係，即係可能如果你預咗時間係即係大約70咁上下，你反而唔使講咯，因為即係。你一定係地鐵咯，係啦，因為你呢個起步時間咧係你點都唔使趕地鐵嘅，係啦。而咧你船咧你就唔會半夜搭嘅。除非你追3點嘅啫，如果唔係即係爭成呢個鐘嗰度已經，咁你唔追就唔使諗啦已經係。冇錯。咁啊7點同8點咪爭唔多啦。唔多，一去到日頭啲船咁密，基本上mark 定計啦嚇。係啊。呢個顛倒定計啦。mark 先係顛倒咗定計。邊路係邊路？咁我知道你響你去到赤柱嗰陣，其實都唔係，其實你咧完成維勁唔係慢 Marcus 好多啦，跟住然後去到之後去到石澳咧，又係同佢一齊休息咁樣啦，大約係咪啊？係啊。因為我哋都睇到你哋兩家左右啊嘛，係一齊嘅。但好似話你哋見唔到對方嘅喎，你哋兩個。佢唔講我都唔知佢隔離。係咯。我以為走咗㗎啦已經。即係你哋唔知啊？佢哋唔知㗎。佢哋見唔到對方。唔係我係食下嘢，食下嘢，衝頭走埋嚟同我講，喂，Mark 喺隔離嘅啫喎，咁樣。呢個同我想象有啲唔同，我以為你哋兩個兩兄弟冇啊，佢哋兩個食嘢一齊休息。我瞓4點知嘅咋，我都係。佢哋兩個都瞓緊，所以大家都唔知大家嘅存在。唔係，同埋我以為走咗好耐㗎嘛，以為佢即我10分鐘到啦，兩個爭。我爭成個鐘起碼。因為我以為走咗啦。唔係 Marcus 響維勁慢咗好多，所以佢20個幾啊，係啊維勁。係我睇翻我快過佢呢段。係啊。你可以有嘢講啦，我快過你嘅嗰段。我睇咗啦，係。我終於睇翻呢段。咁跟住講到勁啦，順利啦，我見你就我仲同你講話講得7點算，點知一講完眼瞓啊我。係咩？你就係見完我知道眼瞓啊！嗱，因為我補充下先，我同聰 Sir、BN 同埋徐仔就去咗呢一個陽明山莊嗰度撞下佢哋打氣，偶遇咗一下，偶遇行過。咁嗰時2點嚟㗎嘛，好似係。係我嗰陣都唔係啊！嗰陣你係咪你有少少唔正，即係你有少少混惡嘅。其實嗰陣你有少少，不過仲行緊嘅。一上到去就唔係少少，一上到暴力徑咧，一黑咧就哇！係啊，暴力徑又黑又長又冇乜風景。講到用3就超恐怖啊！真係。嗰個圈嗰6 K 嘢真係。嗰度真係最容易出現幻覺嘅地方。係啊，撞鬼嗰度係。撞鬼。我終於明阿 Grant 上年講咩啦？咩啊？兵馬俑啊？係啊。追殺。係啊，跟住有啲聲好似有明明冇人嘅，好似有人喺嗌你咁咧，跟住前後又唔知好似見到有人咁樣，唔知好多嘢㗎，唔知。咁最尾用咗幾即係最尾嗰段就用耐咗，定係有瞓覺啊？喺路邊瞓覺啊？有冇？3段嗰度搞咗好耐咯。應該。又係行到好似就係攣低㗎啦，咁所以又係停低咗陣啦，又係。sleepwalk 緊咁樣。跟住我後尾去到講多勁一段，講多勁一段咪有條林路嘅都有條，嗰啲我都係已經恰到中下已經。跟住啱好想過嚟天光，天光就醒翻啲啦。係啊。即係總之一日藍咧就搞掂啦，一日藍我已經好眼瞓。咁最尾搭咗邊班船啊？8點。差唔多啫，都 OK 啊。冇啦，我去到布魯道都諗住算啦，唔再都係唔爭個8個字啦。唔爭在啊。咁啊慢啲啦。講到勁完咗10個幾好似咁樣，差唔多。咁去到碼頭有冇再瞓啊？
食嘢先，一隻啦，上船先瞓。上船再瞓。跟住去到梅崗碼頭就佢哋叫我瞓嘅，咁但係我挨咗一陣，我諗咗一陣，喂唔係喎，趁緊天光快啲行好喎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冇天黑㗎啦。所以天光慢就到天黑㗎啦。所以我挨咗3個字，我話唔好我行啦，執嘢行，趁我而家寫行。因為我諗，反正你天黑都係迷㗎啦，唔爭在啦。你再瞓落去都係迷㗎啦，不如快啲行咗去算。咁所以我應該係去到99個字起步。咁你有冇諗過靚頭嗰陣用盡晒你剩翻嘅所有力全速跑咧？有諗過，但係實現唔到。但係你仲得閒玩 WhatsApp 嘅喎，因為仲睇住佢哋前面啲選手喺邊喎。跑兩步就要停一停啦，因為我係咁睇住前面啲選手喺邊喎。跟住做匹嘢痛仲要。係啊。跟住石壁嗰度又係諗住跑，跟住又係痛，咁啊跑得唔到幾多，跟住又開始眼瞓啦。咪有輪迴咯，跑兩步又痛，跟住又眼瞓，係咁輪迴咯。跟住石壁上來又搞咗耐又。主要上山辛苦定落山辛苦啲啊？你個狀況？落山辛苦啲，因為會痛係咪？哇！上山真係反而上到冇感覺喎，真係。你諗下，我瞓住都可以行上到去，我真係上到冇感覺咯，上到。其實你上下你就即係你一開始係咁上，你會覺得好攰，但係你上下你就已經隻腳趾識提腿㗎。係啊，你已經自動識提腿，你好似進入咗一個。但係落你睇到啊嘛，有隻鳳凰山啊，鳳凰山落咗落鳳凰山，鳳凰山我跳唔到嘅已經。咁 Marcus 衝住落去。我唔得，我要一步一步落去。佢仲要追擊一般選手，仲要影翻佢喺後面。佢仲影翻啲人喎。一來夜晚，二來真係咧，我腳都震啦，已經玩到，即係我驚差錯腳，所以都慢慢落船。即係你臨到頂嗰橛咪好大級嘅，嗰橛我係一步步落咯，跟住去到中間個艇嗰度先叫做可以快少少。咁最尾幾耐衝線啊 Alex？ 67個幾。67個幾，都其實都算快喎，係咯，生還者之中係算快啊。好好啊，算係咁，都同你同我預期差唔多。同你預期差唔多。佢預期66其實差唔多。我寫66即係叫做可以褪啊嘛嗱。咁有咩狀況都係不凡啊，冇狀況嘅話明追前嗰啲咧有機會咁，即係所以寫個中間位啫都係。咁但結果都係同我預期差唔多。態度正確。即係咧，我覺得 Alex 咧成個射擊嘅過程咧，好似即係都係好平穩，好似冇乜好大嘅風浪啦。即係雖然都偶有眼瞓啊，有迷即係幻覺嘅時候啦，但係咧都係即係好穩定嘅。見到佢係無論遇到咩狀況咧，都係立迷不亂啊！即係好冷靜咁樣繼續行咯咁樣。咁咧又冇呢啲心態幾個月前已經一路洗緊指路啦。即係我同佢哋講話，其實最緊要都係。你係咁同自己講要頂住咯，係啦，即係你話練，其實你練點練都係有機會狀況㗎嘛，所以我反而覺得係個心態緊要啲。係啊，其實唔係咁容易有你呢個心態，因為你好容易喺個過程之中遇到一啲 ups and downs，你個心情都會受到影響，又或者可能個 pacing 咧會混亂咗，即係可能有時快都有時慢咗。但你可以 keep 住即係好 steady 咁樣咧，其實都係唔容易咯。咁亦都係一個玩長途嘅一個好好嘅特質嚟嘅，都係。同埋都安全完成啊！係啊，都好多人受傷，見到。你有冇？你會想唔想再玩多次，然後成為完成者咧？係喎。短期內唔會住。3個月。唔係因為唔係真係太嘥精神，太嘥時間真係。即係自問冇咁多時間去練呢樣嘢。即係佢又唔係話辛苦嘅喎，佢已經係覺得嘥時間。係啊，辛苦嘅喎。辛苦都係嘅。但係第一個諗嘅嘢唔係辛苦咯，係嘥時間。咪真係你練，即係唔好話完唔完成先啦。你話要做多次，或者你再做好時間，真係要嘥好多精神功夫落去。即係自問未咁嘅時間，真係。OK 啊，做得好好啊！你已經。偶像，下次攞埋件 T 恤。我哋以為個個都有嗰件 T 恤嘅，冇 T 恤嘅，我哋係咁問 Marcus 攞咧，佢話冇。Finisher 先有㗎。得 Finisher 先有。其實 Finisher 咧就其實咧嗱，你呢個好笑喎。安 J 問我攞尺碼，跟住我心諗有幾多會做到嘅。咁你預備睇廿幾幾度咩？咁佢都要預計嘅。都要問嘅多嘢。都要問一問嘅。其實咧 Survivor 同 Finisher 都係有人可以石油桶同埋有香檳去噴你啦。咁但係 Finisher 嘅福利咧就係有多件 T 恤，同埋你可以加入我哋呢個 Finisher 嘅 WhatsApp group。我估計要重做啦，好吸引咧。等我諗一諗。時間係自己揾翻嚟嘅。安靜嘅小強啦，
聰 Sir 啦，聰 Sir 啦，蘇倫文啦，有阿樂啦、Joseph 啦、火車 Sir 啦、楚健啦，我啦、Vicky 啦，有 KFC 上啊？係 KFC 都喺入面。係咯。Lugo 咧 ？Lugo 都有做過都係咯。Jackie 係啊，總之做過 finisher 都喺入面。好，加油！下年啦。今年有4個定5個啊？今年有5個。5個。今年有冇？金 Sir。冇錯。金 Sir。不過佢即係佢啲規矩越改越緊，真係有時真係好難講呢啲嘢真係。不過你今年易過上年嘅。今年係過上年。因為5點鐘起步嘛。上年真係好金，上年真係。上年夜晚起步嘛。仲要6個鐘前先通知。一個 finisher 都冇過上年。你見到㗎個結果係。係喎，一個 finisher。係喎。係啊，上年 Lugo 60幾啊。佢唔夠時間唔係，但係佢啲規矩越即係佢越嚟越多掣肘就，如果冇埋時間死人可能走。手邊已經冇啦，冇埋電話。我哋今次嘅訪問就結束啦，我哋下次再揾 Alex 傾下偈先。好。